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大家好，我係本土養殖 Alex。經過咗上嗰兩條片啦嚇，咁你基本上就知道晒嗰個頭部嘅按摩啊，又係嗰個問題啦，消唔消化得晒，攞唔攞得到你哋想要嘅嘢，有冇試過之後幫你解決到你哋嘅問題啊？嗱，我收到好多留言就話我即係精神咗啊，嗰啲咁樣啊，即係我希望你哋所有都感受到呢一件事好有用嘅，唔係淨係你按嗰下個精神舒服。我亦都解釋過就係話，因為我哋個頭係冇特別排毒嘅機制，我哋做呢啲嘢都係幫我哋減輕個頭部嘅負擔，因為我哋成個人唯獨係呢一節係冇淋巴嘅啫。希望可以幫到大家手。咁咧，今集咧我就嗱，我之前一直都應承咗由頭講到落去啦，而且我個人咧都係好針對住解決痛症嚟同大家分享噶啦嚇。咁我亦都嗱，我唔係好記得邊一條啦，我都係有講過我哋富貴包呢件事。其實喺呢個位置黐住呢幅牆咧，呢條片其實我係年幾前已經拍過一次，嗰陣時。我拍嗰一日，阿峰仲喺度幫手，咁所以哇好耐啦。咁但係咧嗰次係沉迷咗，拍到個天黑晒，冇停手，一路講，好似入咗迷咁樣。剪片嘅時候咧死啦，啲片爛晒，因為唔夠光。而且嗰時冬天嚟嘅，我又着咗啲深色衫啊，所以好難睇到呢件事。咁所以到最後剪啊。唉，算啦，不如拍過啦咁樣。嗱，今日又光啦，又夏天咧，着得叫少啲衫啦嚇。我唔敢除衫去拍俾大家睇，唔好令到大家咁嘔啊嚇。我今集咧都係想由上節開始，我想幫大家解決咗膊頭呢一節嘅朝頭早嘅運動。其實冇話特別朝頭早、夜晚嘅，你瞓前做都得嘅。如果你冇瞓覺問題嘅話。咁但係咧，如果你瞓覺前喐動過嚟咧，之後就走去瞓覺咧，可能你會叫醒咗你啲細胞咧，而影響咗你嘅睡眠質素。我自己預計呢啲動作咧，朝頭早做係最好嘅。但係如果你唔得閒做嘅話咧，下晝做又冇問題，黃昏做又冇問題，瞓前做如果唔影響你瞓覺嘅都係冇問題嘅。最主要都係幫你哋解決啲頸痛同埋啲膊頭關節啦，膊頭關節成日都有人痛㗎啦嚇。咁同埋咧，其實呢一套動作嘅背後咧，亦都係會幫你哋抗肺啊嗰啲咁嘅嘢嘅。我教咗大家做先，一路慢慢講落去。我嘅嘢都係由淺入深嘅，咁所以做運動呢一紮系列咧，都會跟住我由頭一路講落去，都會一路發生住嘅。因為我都老友記啦嚇，我好針對住嗰啲小肌症，唔使擔心。俾時間我已經一路咁樣會拍落去，但係我就由呢度講起啫。嗱，頭我講好晒啲運動啊，有啲咩啊嗰啲，我好多都講咗噶啦嚇。喺運動上我就由膊頭開始咁樣講啦。我企得喺呢度，當然我係需要有一幅牆啦嚇。我哋分階段由淺入深，我當你哋瞓醒覺對住埲牆做嘅一啲動作嚟嘅。第一個動作，我哋隻腳同膊頭一樣咁闊啦，隻手伸直。隻手同膊頭咁闊，隻腳都係同膊頭咁樣闊。隻手唔使話直得好緊要嘅，少少就 OK 㗎啦。咁之後咧，先鬆呢兩嚿琵琶骨嘅。嗱，俾我按過摩嘅人都知道，我係經常性集中喺琵琶骨呢度嘅。如果我幫人哋按摩、幫人哋拔罐咧，我成日都將隻手反起佢，將嚿琵琶骨凸起，我就會喺呢啲位置咧。琵琶骨同埋我哋嘅背脊嘅肋骨中間嘅肌肉咧，我會吸灌入去。我亦都會成日攞刮痧棒咧，屈住隻手趌起咗個琵琶骨之後咧，喺度揾隻手指去壓啊，揾刮痧棒喺度刮啊咁樣，就係希望琵琶骨同埋我哋入邊呢個肋骨後邊呢度中間嘅肌肉同埋筋膜拉翻開。有好多時我哋頸筋膊痛唔係關我哋痛嗰個位事，而係關入邊事。咁所以咧，拉開入邊係好重要嘅，由淺入深。呢個就係你當佢係一個拉嗰嚿肉嘅熱身先啦，好唔好啊？咁好啦，就係咁樣。
我哋轉我哋個膊頭。嗱，我而家都有少少嘰嘰嘎嘎嘅聲㗎。嗱，我哋基本上隻手係唔用力嘅，我哋兩隻手放喺牆咧，純粹係借力嚟嘅啫。咁當然後生仔梗係可以有啲好大力度嘅，即嗰啲啦嚇。咁但係因為我都老友記啊嘛，動作上我都係集中教老友記多嘅，又或者中年或者我呢啲年紀嘅人啊嗰啲咁樣。咁所以咧後生仔，不過我都冇乜後生仔觀眾㗎啦。如果後生仔覺得無聊嘅咧，就自己唔好扶牆啊，或者攞水攞啞鈴去做啦咁樣啦嚇。咁咧，我哋揾埲牆去管住嘅咧，就係我哋啲手板唔好離開，手板咧貼住埲牆，咁樣先至係真正嘅所有力都喺晒嗰兩個琵琶骨同埋背脊同埋我哋膊頭嗰個較位嗰度嘅。呢個係第一個動作。第二個動作咧一模一樣，咁但係咧我哋會將佢拉後，直頭係將佢指到去180度。嗱，呢度嗰嚿肌肉係要拉到嘅，同埋我哋呢度嗰條筋係要拉到嘅。呢一嚿膊頭嘅肌肉要覺得攰嘅，掂住埲牆180，掂住埲牆180。好啦，到你做得咁上下咧，呢隻手都伸直埋佢，但係隻手板唔離開嘅180。嗱，但係我哋兩隻腳尖繼續指住埲牆啊嚇，掂實佢，伸直180。伸直180。嗱，我哋淨係條腰喐，我哋隻腳唔喐嘅，兩隻腳嘅腳趾公都係指住埲牆嘅。好啦，熱身完啦，我哋做埋隻手。嗱，呢個係唔算係第三個動作啊，2A 動作咁樣啦嚇，即係拉完之後，我哋就直接係兜一個圈，都係要兜後邊嘅，腰我哋都喐嘅。兜翻上嚟，兜翻上嚟。留意下，我隻手掌係冇喐㗎嚇。留意下我隻手掌，一直都好似 Iron Man 咁樣㗎。好啦。之後第三個動作咧就係拉鬆你嘅，柔軟度係要多啲嘅，唔夠柔軟唔緊要，你做得幾日就柔軟㗎啦。咁就係將你頭先嗰兩個動作都係關聯喺呢個第三動作裏邊嘅。我哋條腰係要喐嘅，兩隻手繼續成隻手板都掂住個埲牆。咁但係咧，我哋呢啲手踭啦、膊頭啦、腰咧，我哋係要鬆嘅。我哋條腰喐，嗱，留意埋我個手踭啊，我個手踭都係喐嘅，咁但係咧，我個胸咧個背咧都係會縮、會脹、會縮、會脹、會縮、會脹、會縮、會脹。我做慢啲俾你哋睇一次，我會谷起個背脊。向後壓，一路轉，之後突肚腩同埋心口。嗱，我隻手曲晒嘅，好似做掌上壓咁樣嘅。好啦，之後向後又曲翻個背脊落去。呢個動作咧，你可能會聽到個身體好多嘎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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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聲嘅。證明你哋平時係好少喐動到呢啲位置，頭先呢啲動作就係喐動到，咁呢啲全部都係啲好緊要嘅動作嚟㗎，唔好睇小佢，以為係一個身體嘅操咁簡單啊，唔係㗎。第四個動作啦，唔好心急，你哋可能話吓，咁每一個動作做幾耐啊，做幾多次啊？嗱，你哋好中意問呢啲㗎嚇，我一陣間一次過講，你學咗呢幾個動作先。第四個動作咧，動作一模一樣嘅，但係咧第四個動作咧。你少少幻想自己做緊一個掌上壓先，咁但係呢個動作咧，我就係想你留意住我手踭同埋我條頸嘅動作啊嚇。埋去嗰陣時，
嗱，我哋都係90度企嘅啫，縮手埋去嗰時向上望，我個心口已經夾咗聲啦。好啦，之後推上嗰時望低個背脊係要輕輕用力，呢個位要向出壓出去嘅。好啦，向上望，頂住個心口，背脊兩個琵琶骨要夾埋一齊嘅。之後向下望，向上望，夾實個背脊，向下望，頂個背脊出去，向上望，夾實個背脊，向下望，頂個背脊出去。呢個動作唔困難，但係呢，記唔記得我之前講過，其實我哋嘅肌肉呢好蠢嘅啫，我哋肯喐動佢，哪怕你只係攞住啲水，甚至乎空氣，就咁咁樣咧，其實啲肌肉就會脹。我唔係要教你哋操大隻或者健美或者咩，我最主要針對住小肌症。我呢啲動作就係希望你哋可以俾啲壓力啲肌肉，而令到佢越嚟越有翻力量，而唔好令到佢哋流失。肌肉係好緊要嘅，所以點解我成日都提住話要做牛湯俾你哋？你哋要食翻啲肉嘅嘢，或者肉嘅油、動物嘅脂肪，同埋要保住啲肌肉，要蛋白質咁樣。我亦都講過，我哋香港好多老人家係跌死嘅，因為唔夠肌肉，唔夠力量。其實我哋嘅肌肉係可以操控住我哋嘅血糖啊、血壓啊、膽固醇啊嗰啲咁嘅嘢，所以全部都關肌肉事嘅。要活到有尊嚴地畢業，就一定要顧埋啲肌肉。我繼續講先，呢條片我盡量唔想講太多分支嘢，因為有好多動作上嘅嘢要教。我做翻啲正題先。第五個動作咧，就基本上係將你哋頭嗰幾個動作咧猜埋一齊嘅。伸直隻手，哇，撞到埲牆啊！我企後少少，我哋轉個人。嗱，轉個人嘅時候咧，我哋邊度揈出去，就邊個位置嘅肌肉要拉得到。嗱，我轉嚟呢邊嗰時候，我哋呢啲位係拉住嘅。好啦，轉嚟後邊咧，我個背脊係拉住嘅。轉呢邊咧，我哋呢一個位置咧係掉出去嘅咧，就呢啲全部要拉到。好啦，向前，心口同埋肌肉呢啲腹呢嚿 core 啊，腹肌啦係啦，我好尷尬講腹肌，我冇腹肌，我得一嚿腩啫。咁個腩咧要拉住嘅。咁之後又到翻呢邊啦。嗱，其實我哋就係喺度公轉緊嘅，但係咧轉到邊咧係要有肌肉拉住嘅，兩隻手指公扣住佢，伸直，兩隻中指向正天，12點嘅太陽指住，要保持呼吸啊！你哋唔好谷住啖氣，係咁喺度揈啊！頭先嗰套動作，第三個同埋最尾呢個都係有分左轉同埋右轉嘅。我頭先轉完呢邊啦，好啦，調翻轉頭轉嗰邊。嗱，我專登唞氣大聲啲，我想你哋聽到啊。嗱，好啦，我可唔可以分開兩集講呢個啊？嗱，因為咧呢5集咧可能都令到你哋搞一輪。當然後生啲嘅就覺得好易啫嘛，長毛亂講，顧及下我啲觀眾。第6個動作做咗呢5個咧，你基本上都成頭汗啦。你呢一節咧都會有拉㗎啦，唔單止膊頭㗎啦。我另外加多2個動作俾你，係關肌肉事嘅。其中一個冇壓力嘅，好簡單。嗰啲跳俄羅斯舞嗰啲，好似頭先咁樣。嗱，我企直啊，將背脊往後，咁咧就係我又係將我個呼吸聲刻意做大咗少少，我想你哋聽得到。咁我就唔叫你呼吸咁樣，冇壓力嘅，好簡單嘅啫。縮埋一嚿嘅時候，我哋兩個膝頭哥同埋個 pat pat 都要用少少力。呼，脹嗰陣時，個背脊要頂後嘅。嗱，呢個係企直，吸，個肺個橫膈膜要脹卜卜嘅。
吸到個背脊頂咗嚟嘅。好啦，之後呼個腹嗰度咧，唔好講捲埋咁複雜啦。但係咧，我哋要呼一路呼晒氣出去。好啦，吸到咧兩隻手踭係向前嘅，好脹嘅。個肺個橫膈膜個肚腩都要脹晒嘅。呼。嗱，我做多次俾大家睇啊，唔好嫌我煩。企直係只不過係咁樣嘅啫，冇肚腩冇剩嘅。企直，我要你哋吸到脹肺、脹橫膈膜，脹到個背脊向後嘅，兩個手踭向前嘅，咁樣就係脹啦。嗱，我而家谷住道氣㗎，嗱，咁樣係脹嘅，明唔明啊？好啦，之後呼氣就係膝頭哥 pat pat 要用力彎腰落去，之後呼完吸。呢個咧就係第6個動作啦。第8個動作又係要埋翻牆啦，或者 OK 冇咁死板嘅。我頭嗰4個動作咧係叫做呢套動作裏邊嘅熱身嚟嘅。第5、6、7、8嗰啲咧，你全部撈亂做都冇乜所謂嘅，唔使話拗死板。第一係點，第二係點，第三係點，第四係點，唔係咁樣嘅。咁但係咧頭嗰3、4個咧確實係熱身嚟嘅。咁好啦，呢個係第8個動作，將隻手都係同膊頭咁高。都係咁樣，手腕90度角，膊頭同身係90度角。咁隻腳咧都係直企咁上下就得噶啦。咁咧，我哋就屈前，將塊面貼牆。咁咧，我哋無論係膊頭啊、條腰咧，都會感受到唔同嘅拉力嘅。記住，落去嗰陣時呼氣。吸氣，呢一個動作，記住我哋個膊頭同腰係比較攰嘅。好啦，第8個動作咧有埋 A 同埋 B 嘅。咁好啦，到你做乜為之 A 乜為之 B 咧？咁 A、B 咧就去翻隻腳嗰度啦，我就想你哋企後多1、2步咧，嚟咁樣拉住我哋腳瓜啷嗰兩嚿肉。嗱，記住，我哋而家成個身唯一用力嘅位咧，就係我哋揾兩隻手撳住埲牆，之後將你嘅體重放晒喺腳瓜啷同埋腳踭嗰條筋嗰度，即係。8A 呢個動作咧係 for 呢一節，由腳瓜啷到腳踭呢條筋，係呢一條大概呢8寸嘢嗰度嚟嘅啫。呢個要記住啊嚇，得呢兩個位係用力嘅啫。拉完一邊，跪低多少少，到第二邊，伸直，一路拉第二個心臟，腳瓜啷嗰嚿肉。好啦，之後將個腳踭離開，一路拉，再伸直，一路拉。好啦，再伸直，跪少少，腳踭離地。好啦，第二隻腳伸直，成隻腳掂地嘅。咁之後跪低少少，再嚟第二隻，成隻腳掂地嘅。之後跪低少少，升起隻腳踭。做完呢個8A咧，你會感覺到嗰隻腳係好舒服嘅。8B 動作會大少少，但係好緊要嘅，同我哋頭先8A 個動作一模一樣。咁但係咧，8B 個動作係咩咧？就係將隻腳踭180度身後落翻嚟。好啦，到第二隻腳180度身後落翻嚟。身後將個腳踭指住正後邊落翻嚟，企穩，隻手撳住埲牆借力，身後。我哋大髀呢度條筋啦，同埋 pat pat 呢兩嚿肉咧係會用力嘅，係會蹬行嘅，明唔明啊？
慢慢做。呢8個動作都係慢慢做，明唔明啊？連我哋後邊呢啲位置都要感覺到拉行咗嘅，唔急嘅，慢慢做。心情好嘅做多幾下，心情唔好嘅都係做多幾下。成件事都冇特別壓力嘅。好啦，第9個動作，最後呢個動作啦，係你哋做完之後咧，我幫你成身鬆弛翻嘅。咁就係輕輕鬆鬆喺度揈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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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左揈右揈，放鬆晒啲手啊膊頭啊，唔需要蹬氣嘅，放鬆晒佢，放鬆晒佢。好啦，之後咧做熟咗啦，連隻腳一齊摁。咁同埋咧，不妨你膝頭哥摁之餘咧，可以聽唔聽到啊？可以將兩個腳踭升起，蹬翻低，升起蹬翻低。如果你哋腳踭有傷嘅，膝頭哥有傷嘅，可以溫柔啲，唔使好似我咁樣，因為我想做誇張啲俾你哋睇。呢一個動作咧，除咗放鬆你哋嘅肌肉之外咧，佢仲係可以刺激你哋嘅神經系統，係連個人個精神都放鬆埋嘅。所以我將呢個動作放到最後，而且亦都係一個鬆弛嘅揈嘅動作。咁所以呢個動作永遠都放最後嘅。我做埋個腳踭同埋膝頭哥揈俾你哋睇下。當然我揈得唔係幾好睇啦嚇，又大肚腩又剩咁樣。咁但係咧，你哋可以隨便做下。我諗有好多會去公園晨運嘅人都會見到有人做呢個動作嘅。其實大家都好應該做，任何時候，甚至乎如果你問我啊，有時啲細路都係咁樣，佢哋好緊張啊，佢哋鬧交啊。我除咗教佢哋呼吸之外咧，我都係教佢哋做下呢個動作。咁呢個動作係幾時都啱用。自己遇到一啲突發嘅事，令到你好崩潰好成嘅咧，除咗4秒嗰個呼吸之外咧，我都係會教人哋揈呢啲動作嘅，明唔明啊？冇啦，呢9個動作，即係呢一集咧，我已經盡量好少分享其他嘢，我唔想擾亂你哋。出邊有好多唔同嘅教做運動嘅片，咁但係咧，呢幾個運動係我自己覺得對上咗我對上嘅年紀啦嚇，或者40零到我對上嗰啲啦嚇，咁全部都係啲好有用。尤其是好適合啲懶運動嘅人嘅，我哋叫做唔係好劇烈，但係就泛到叫喐得到下。咁但係咧，最開頭咧我都係針對住呢一 part 嘅。咁所以呢9個動作係一啲好好嘅神運嚟嘅。我之後會有一啲咧，會教多少少大家點樣可以將我哋大髀啊同埋 pat pat 呢幾嚿大啲嘅肌肉咧，再增大多少少，而令到我哋唔容易跌親啊。我睇過呢條 riff 係講話港鐵有個記錄係每年都有230幾單老人家喺電梯嗰度受傷嘅片，因為唔夠肌肉，亦都唔夠平衡力，尤其是係一啲自己移動緊嘅嘢。一企下都好似唔知點樣控制自己咁啊，碌咗落去咁啊受傷。咁亦都有好多人因為咁樣跌親而付出好大代價，甚至乎跌死。嗱，我呢啲嘢唔係嘩眾取寵，全部都有實例嘅。咁就係我教呢套動作，就係希望大家可以拉鬆啦，唔好越老越縮啦，拉翻開個人啦，幫你哋呼吸脹翻個肺同埋脹翻個橫膈膜啦，同埋亦都開始陸續將唔同緊要嘅部位嘅肌肉拉翻開，同埋俾啲壓力佢，而逼到佢有翻啲強度咁樣，但係唔過分嘅。做下啦，好緊要㗎，我哋唔可以越老越細粒㗎。你唔肯刮痧拔罐，唔肯做運動，呢個係最基本嘅付出嚟㗎啦。要對自己嘅身體、對自己條命負責任啊！唔好跌親，好似我尊敬嘅蔡生咁樣，唔好因為跌親而縮短晒佢對落嘅生涯嘅 plan 啊！你問我，阿蔡生唔係咁樣跌親嘅話，佢應該仲可以玩到一大截時間㗎。佢跌親之前幾生猛啊！個神氣幾犀利啊！跌親之後就真係一路 drop 落去啦。尤其是太太走咗之後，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影響住我哋未來嘅嘢嚟㗎。咁所以好好留意啊！我盡量講出嚟，希望提醒得一個啦。舊規矩有啲咩唔明，留言問我。多謝大家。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